成日跌啊！上次喺度影咪就係呢度成日跌咯。係咪酒樓啊？呢笪唔係啊，去北京花園，呢個叫九龍巴士嘅有吧？呢個係咩牌啊？而家去緊呢個站。九巴係咪有冷氣㗎？成巴都有冷氣。咁我就係走。係咪酒吧？係咪九巴士啊？九龍巴士。係咪九龍巴士？九龍巴士真係九巴。得啦，小心啲啦。瞓一陣啦，好嗌嚟㗎。喂，咩事啊你？我啲咁嘅喎，家姐你。落車先好啦，應該你喺度唔見到一兩架車先仲。埋站上車上人啊！邊個叫你塞㗎？好似得呢款車食。咦，家姐啊，下層好似唔會有呢把數。咪喺 iLevel 呢度有啲份。唔係喎，唔係呢間嚟。家姐啊，我想睇而家學校你點睇啊？
講。我中唔中意嗰間學校？彩爸爸，頭先間學校你有咩感覺？中唔中意嗰間學校？Yes or no？你中唔中意嗰間學校？可以啦，媽媽。個個手指。笨蛋，就讓你的。係我打校車啊！係咩嚟邊啊？呢度識呢個。我逢金色都係話係地盤跑車。我打校車做咩喺呢度行？經過呢度啦，咩冇有啊？呢度係咪走吧？係啊，我從呢度一樣走吧。有冇搭過城巴咧？有冇搭過城巴咧？有啊，都有。咁呢度係什麼？呢個九灣啊，咩九龍啊？九龍巴士，佢個名呢款車好似得3架啫，呢款車好似。唔覺得咁少坐呢隻車咧？哥哥話得3架。沙田得呢架行緊喎，其餘喺九龍。好珍貴啊！其餘嗰2架就係九龍，沙田得呢架呢個。花名好好笑，有啲人叫做神獸，有啲人叫做防毒面罩。咁多名咩？巴士都有。富豪花園。你識唔識佢呢隻？請緊握扶手。我不知，哇！有人貪錢啊！你咪坐，我拍咗，我拍。識游水咩？喂，我咩啫？你問咗你。參船都要識游水先可以參船㗎，如果唔係你跌咗落水咁點算？等先。隻係嘛？你手指隻，最啲時候。唔知夠唔夠電影晒全程。沙田第一城。接往沙田。現在是沙田第一城。請緊握扶手。你識游以水？後嘅範圍。係喎，有幾請次緊喎。握扶手。係啊，一直都冇人哋咁樣，好似個無人機咁。我本想睇埋張宣傳視喎。好。睇到有游水未？有游水未啊？冇人睇呢啲
個位游水啊，都有個泳池啊。頭先走嘅人，佢撐船嘅，我有人撐船。你學咗游水未啊？識游水，你都有兩個人喺呢度撐船嘅，係喎，呢個雙人撐船啱唔啱㗎？媽媽可以，但係呢個係兩個人撐㗎嘛。啱㗎係咪啊？着唔着衫啊？知會唔會凍親？兩碟。有兩把對詞，太詞啊！係嘅喎，下次唔會咁嘈啊！下次嘅話，好怪嘅呢種。即係幾多人撐船係想法係濱景花園。啊，就係講係污糟。 American Garden，現在是經典花園。係咯，等一陣過過嚟。哇，4M。係咪差唔多？總站。哎呀！黃色係咩啊？垃圾桶。黃色垃圾桶係掉啲咩啊？咩垃圾都掉咗入去嘅呢個，呢個唔係回收桶。4M 過嚟呢邊。係喎，濱景花園喎。我前面有個問題。